2025年12月14日，睇下今晚可唔可以見到流星雨。唔好喐啊！我只係想攝到去今晚嘅流星雨啊！呢條片接下嚟嘅每分每秒啊，都係咁精彩啊，唔可以錯過啊！而家要行20幾30分鐘入去呢個 campsite 嗰度，我而家先知咩叫龜速啊！哇，每一步都好似冇行過咁，已經喘晒氣。應該我見好多人，佢個書包好似翻學咁嘅啫，頂多就見到佢有張細細張嘅熱氈，我直情好似搬屋咁啊！風景幾靚，不過都冇心情睇，路途遙遠，到咗先講。哇，好得意呢嚿！嚟啊！同埋我而家好急尿，啱啱我見到一個男人，佢都係好超咁樣入去啲擺低啲裝備喺條路邊，跟住入去草地屙。正當我想參照呢位仁兄嘅時候，突然有幾個女性出現喺我面前，同埋有幾隻狗。喂，師兄，拉屎啊！等陣先啊，我都好急尿啊！之前又係冬天嚟 camping， 又話好凍啊，等我就着晒啲 heattech， 點知行都係行到出晒汗，爆汗啦而家。建議大家咧，無論天氣話幾凍咧，入 camp 都着翻件背心先，因為啲衫啊可能要着過夜。如果焗到出晒汗濕晒咧，冇衫換就大鑊。我唔會再信啲咩天氣話幾凍啊，寧願着背心行。跟住啊入到 camp 之後咧，夜晚咧就換翻去。終於都到啦！哇，好難行啊呢啲路，後面乒乒乓啷，有位師兄買晒成袋飲料。哇！呢度仲要行幾耐㗎？咗10分鐘啦，快嘅可以唔使10分鐘嘅。我就係特登今日先入 camp。我就係諗住星期日啲人翻工啊嘛，即係。我嘅邏輯都一樣啊，其實我琴日都放假嘅。嚇！但係我琴日嚟係因為我見佢落雨啊。哦，係啊。我都費事。再加上你啱啱嗰個節日，正常今年應該睇。但係你係咪嚟觀星啊？我唔係啊。哦，因為有雙子座流星雨，我先嚟嘅。我今日啊14號夜晚8點開始。O K，去到幾時啊？去到大概17號高峰期，20號都有。即係呢個位係一啲有利。到啦！呢個我認得呢個盪天秋。哦，啲人話裝水就係呢條溪啊，都幾綠㗎喎。不過好彩啱啱位師兄提我，仲有呢條路仔可以兜過去。如果唔係我都諗住踩落沙灘。踩落沙灘之後咧，如果你未換拖鞋咧，成對鞋都好易入埋沙，好咁啊麻煩啦。都係幾有詩意喎！呢邊個溪水？我話呢個位，會唔會啲人入嚟之後個個都經過？又唔會話太誇張。咁入面係點啊？值唔值得兜下入面？你可以行。係咪上面都有營地啊？呢度行翻去就係㗎啦。好多啊！沿路都係，最尾挨個口右邊角就1點鐘方向就試咗。哇！好彩冇去其他營地，即係我就係驚太逼啦。咁我就特登揀咧，今日星期日，遲早好多人咧都要聽日要翻工啊嘛。跟住呢度咧就比我想象中少人，好多個位都冇人。你睇下，哇！呢個位靚啊，呢個位靚，但係喺正廁所隔離，呢個位真係靚。哇！喂，掂啊！呢個位真係，你睇下幾空曠，望上個天，哇！不過可惜後面係廁所咧，就算唔臭都可能會好嘈啊！大家都過嚟放低幾斤兩，唔係講笑，垃圾真係好誇張。有樣嘢好重要，爭啲漏咗講就係咧，呢度咧係冇信號㗎。即係聽講話咧，呢邊近珠海，所以佢係收到大陸嘅網絡，但係就香港嗰邊就冇信號。好，唔講咁多，我要翻去紮營啦。
而家係時間8點左右，你見到個天啊，好多流星啊，曉喐嘅啊！你想去邊佢送你啊？日本啊、韓國啊，佢送你去啊！啲流星啊，呢邊啊好多船、好多飛機啊！邊個話呢度係觀星熱點㗎？食晚飯坐咗陣之後呢，好想去士多行下，買幾包薯片啊，買啲啤酒咁樣啦，都幾好啊！呢個營地即係起碼有補給啊嘛。跟住我今日問個老細，佢寫係9點收，但係佢話10點先收咁樣。咁啊，雖然呢就行至少20幾分鐘，不過都叫做即係有好過冇啊，即係好過荒山野嶺，附近又冇嘢買咁樣。啊，好漫長啊！一陣回程仲要行多轉，唉，喘晒氣啊！行山唔好食咁飽啊，真係戒飯都嘔出嚟啊，爭啲。好啦，行咗至少20分鐘咧，見到啲村入面嘅燈光咧，就應該有翻信號啦。咁而家望上個天空咧，而家已經差唔多9點啦，好多星星啊，一盞一盞亮晶晶。啊，我覺得行夜山企呢啲位觀星仲靚過下面營地沙灘嗰邊喎。營地沙灘嗰邊就全部都係船同埋飛機。行路1個鐘就係為咗啲零食啊、啤酒啊，一罐啊20蚊雞啊。呢邊卡樂 B 薯片啦，15蚊啊，一條咁嘅朱古力都10幾廿蚊，加埋呢袋嘢呢，一嚿水。而家呢，又要行半個鐘山路返營地啦，啊，所以去 camp 啊，寧多勿少啊，一定帶夠嘢要。哇，唔係講笑，而家我正前方呢，可以望到少少天空啦。我啱啱真係見到有束光係由左上角咁跌落去右下角，一粒流星雨喺我前面，喺我不經意嗰陣時劃過。喂，有！而家已經係凌晨嘅1點半啦，成個天空都係星星。現時係12月15號凌晨2點半左右，我而家正式入營，準備瞓覺。我要公開表揚啊！呢間叫樂山嘅露營公司啊，借呢啲露營用品俾我。Natural High 嘅睡袋，中國製造，好凍啊！而家有啲後悔冇拎個羽絨睡袋。暖粒粒啊，好溫暖啊，好似俾人懷抱咁啊！晚安。